Hello，歡迎到戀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木瓜雪耳糖水，滋潤好飲。Let's begin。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我係大叔。嗱，今日我要講呢一個咧，就係要入秋咧，我就基本上會煮嘅，就唔使好多次。咁總之入秋咧，我譬如你可以話係中秋啦，或者中秋前後啦。咁其實可以係中秋㗎。如果你愛嚟送月餅咧，你就落少啲糖，但係呢個糖水咧係幾好㗎。入秋之後就煲一兩次。咁係咩咧？木瓜雪耳糖水。咁其實都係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啦，糖水湯水都係要滋潤。咁適時進補，就係你喺啱嘅時候飲啱嘅嘢，食啱嘅嘢。咁入秋之後咧，最好咧就係飲一飲呢個湯滋潤下。咁喺我講點樣煮之前咧，如果你睇我頻道，你仲未訂閱嘅話，麻煩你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同埋分享我嘅影片出去啦。如果你中意嘅話，好，而家等我哋即刻睇下呢個入秋之後會幾啱飲嘅木瓜雪耳糖水。重點係你可以唔落糖，做冇糖。Let us begin。首先木瓜咧，我今次咧就用夏威夷木瓜，但係咧佢哋本身咧就唔係咁橙色嗰隻嚟嘅，但係冇乜所謂。木耳咧就要浸最少咧大概1個鐘。咁咧有啲人咧如果買到大嘅咧就一朵就夠啦。咁我呢啲咧細size就2朵，咁唔使話大嘅有2朵，細嘅有2朵，唔係個份量嘅啫。咁我咧洗跟住咧浸完水咧就洗一洗佢，因為可能有少少污糟嘢嗰啲喺上面，清一清，跟住咧就過一過水，再攞翻再浸住佢，總之未整之前就浸住佢。跟住整嗰陣時咧就攣咗多餘嘅水啦，跟住剪咗後面厚嗰一部分就唔要啦。跟住咧就搣細朵。我咧就中意搣細朵，原因就係你每一根你筆上嚟咧都啱啱好有少少。咁如果你太大咧，咁你用匙羹筆上嚟嗰陣時，成柱咧就冇咁好，同埋冇咁容易煲腍㗎。因為呢個湯咧最緊要咧就係佢嗰個膠原蛋白係要佢嗰個膠質啊，所以咧係方法就係要煮到佢腍甚至溶添嘛，有啲係，所以咧就盡量咧搣細朵啲咧，煮出嚟咧就快啲，唔使搞咁耐。如果唔係咧，你之後咧煮完之後再焗咧，係要差唔多嗰個要1個鐘。但係如果咁樣咧，就通常煮咧就煮半個鐘，跟住咧就焗咧就焗15分鐘左右就得噶啦。咁當然你想話佢想再腍啲嘅，咁你可以再焗半個鐘，但係我覺得就15分鐘就 OK 噶啦。咁咧整完佢之後咧，就嗰個蜜棗咧就洗啦，洗乾淨，因為所有乾火都好咧，佢始終擺咗喺度，你唔知佢咪有塵啊其他，所以最好就水浸一浸同埋洗乾淨。跟住就開半，開半嘅原因咧就等佢容易啲出味咁咧同埋就咁樣咧就快腍啲。如果你成粒咧就會差啲。有啲人中意咧，你可以拎走個心咁隨你。水咧差唔多滾咧就可以落噶啦。咁水一滾咧就轉中火煲半個鐘。最好咧就冚一冚個蓋，即係唔使冚實留條罅，咁冚住。佢個好處咧就係咧個水咧走得少啲嘅。如果你咧唔冚蓋咧，你落10杯水可能得翻6杯咁上下嘅啫。咁我通常就冚一冚蓋，留翻條罅。咁喺佢煮呢半個鐘嘅時候，你就可以去準備嗰啲木瓜同其他材料啦。木瓜咧就洗乾批皮，跟住沖一沖水，跟住咧就備用。跟住一陣咧要挖埋個中間嗰啲籽出嚟嘅，跟住咧就嗰啲杞子咧就要浸水啦，同埋啲黃糖咧就要準備定啦。
黃糖咧，如果你唔知咧大概嗰個份量咧，我建議你咧就整碎佢，就細粒啲嘅，跟住就慢慢落嚇，咁交個味。因為咧你中意幾甜咧，我講唔到俾你聽。我覺得夠甜，可能你講得唔夠或者太甜嚇。嗱，嗰個木瓜咧，中間啲籽同個囊咧一定要刮乾淨啊，唔係會有少少苦味㗎嚇，所以咧一定要刮乾淨。刮乾淨之後咧，就切一嚿嚿咁手指公咁大細差唔多㗎啦嚇。你又唔使太細嚿，因為佢會溶啊。太大嚿咧，咁你都係嗰句啦。你畢一根根咧，你畢上嚟就冇咁方便啊。所以我盡量咧就做到個 size 咧，就匙羹畢上嚟又有啲木耳，又有啲木瓜啊。咁木瓜雪耳咧一畢上嚟就有啦，咁就會好啲啦。跟住嗱，而家煮咗半個鐘啦，咁可以熄火，跟住焗佢15分鐘。如果你焗完15分鐘，你覺得佢仲未話好腍，你要將佢全部都變咗好溶個湯好膠質嘅咧，你可以再焗多15分鐘。但係我咧覺得咧就夠啦，因為我中意咧個雪耳咧仲有啲咬口喎。如果你完全冇咧，就唔係咁，即係飲咧就差少少。我自己個人啦所以我會話埋俾你聽。如果你想變到好腍好膠咧，你就焗佢半個鐘。焗完之後咧，你見到啲咧蜜棗咧都溶啦，即係都腍晒啦。咁咧你就可以開火，跟住咧就較水滾之後較中火，跟住就可以落木瓜同埋杞子。落完之後咧，要煮佢10到15分鐘。點為之得咧？個木瓜要腍啦，同埋咧你見到個湯水咧開始變色咧，佢即係已經出味你就唔好太快，因為如果煮太耐咧又唔好咁好，太快又唔得。所以10到15分鐘咧就視乎你買個木瓜有幾熟啦如果係好熟嗰啲咧，10分鐘 OK 噶啦。如果唔係好熟，好似我呢隻一餐少少咧，就可以煲到15分鐘都冇問題。跟住如果你唔食甜嘅咧，而家咧你就可以拎起啦，因為你唔落糖咧，其實而家已經好夠味，同埋係有啲甜味噶啦因為啲蜜棗啦、木瓜啦都係甜嘅已經夠晒味。咁但係咧普通人食咧就最好加啲糖，同埋因為呢個咧如果雪凍咗之後咧，凍食或者朝頭早咧你整翻暖佢咧嚟做讀早餐咧都 OK。呢個咧就真係唔使成日煮嘅呢個糖水，但係咧就我好建議入秋之後咧就煮一煮有咁咧就去潤一潤咁咧就會好好多希望你哋中意就係咁簡單如果我整到，你哋都一定整到啦。如果你哋中意我 video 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煮嘢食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